呢兩支嘢咧，佢係建議你一齊用嘅。咁究竟係啲乜咧？就係講緊咧，呢一支咧就係講緊一個噴霧嚟嘅。嗱，呢個咧，佢個噴霧咧，見到佢個噴霧，呢個咧係純油嘅一個嘅噴霧啊！你哋點解嚟咁勁咧？就係因為佢入邊嘅水，你而家見到個水咧，佢用咗薰衣草嘅花水嚟做個水底嘅，即係咧意思佢都冇加水入去入邊度。咁而咧你噴落去咧嚟講咧，你入邊咧係全油嘅喎，即係你平時你出去嗰啲咧，佢會俾啲藥水嚟㗎嘛，係藥水嚟㗎嘛。但係我哋呢隻咧係全油配方油嚟幫你救翻你個頭皮，因為植物油咧永遠係幫到我哋嘅皮膚吸收，無論面啦、毛孔各方面嘅毛孔咧都會吸收得係特別好嘅。咁而呢個咧佢入邊咧係有幾款嘅油份喺入邊度，佢有摩洛哥堅果油，加呢個甜杏仁油，再加呢個 jojoba 油3個。點解啊？因為你生出嚟啲頭髮係幼，你見到佢，即係佢就話而家啲幼髮細髮啊開始生出嚟㗎。其實我覺得已經唔係細髮，因為咧點解我哋要買一啲嘅脫髮產品，要買啲好咧？頭髮生出嚟唔難，但係你生出嚟稀疏啊嘛。你稀疏嘅意思咧，即係好似甩甩毛毛咁樣咧，其實你都係脫髮，你都係唔夠膽。即係紮頭髮，因為你驚佢斷。但係呢個咧，佢生出嚟嘅頭髮係會令到你變翻粗嘅，去減少佢斷嘅呢樣嘢，去將佢頭髮變翻有韌度嘅呢一樣嘢。咁而另外第二啦，佢有迷迭香嘅呢個成分，呢個咧係已經係攞晒臨床嘅認證咧，係加速我哋血液循環，係令到我哋係做一啲生髮療程咧，入邊一定要有一樣嘢嘅，因為佢激活翻我哋毛囊嘅增生。第三有黑草籽油，對於頭皮嚟講咧，其實佢會令到我哋頭皮一個休眠狀態，即係佢個毛囊咧已經死咗咧，佢會令翻佢激活翻嘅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咧，佢入邊咧就仲有薰衣草油，就幫我哋咧將我哋頭先黑草籽油就幫我哋將我哋毛孔打翻開啦。咁而薰衣草油咧就幫我哋個毛孔消炎嘅，幫我哋個皮膚個毛孔消炎，令到我哋咧個頭皮咧唔好敏感，因為如果你敏感咧，你頭髮咪甩咯，即係等於你皮膚乾，你塊面啲毛孔變大一樣。你一乾咧，你毛孔就粗大，你頭皮就會粗大，啲頭髮就會甩㗎啦。咁所以佢就會幫你咁搞翻，同埋佢入邊有蓖麻油嘅，咁佢有蓖麻籽油呢個成分入邊就係你講用嘅 castor oil。咁 castor oil 咧就係一個對肉毒桿菌嘅一樣嘢啦。咁而佢幫你一個頭皮再生嘅，咁佢再加埋花水咧喺入邊度咧，完美嘅配搭㗎啦。呢一支咧講緊呢個100 ml 嘅配方，你就係點樣噴咧？因為點樣噴咧？我哋呢啲咧，我哋其實係咁樣嘅，咁樣，跟住咧個底就噴，呢邊咧咁樣噴，咁樣你用嗰隻都一樣咁噴嘅。咁樣噴一層就咁噴，跟住後面咧呢個位咁樣噴，跟住咧就唔使理佢啦。咁樣咁跟住咧就由得佢，我就會按一按佢咯。等個頭咧就吸收，按去。咁你現有頭髮咧嗰啲咧，你都可以照噴嘅，因為佢會令到你個頭咧係會啲頭髮都會強韌啲。咁呢個咧就係第一，佢嗰隻頭髮噴霧水，呢個頭髮噴霧水係我同你講係must要嘅。咁佢入邊咧究竟咩咧？我哋而家扭開佢啦。其實咧佢入邊咧係有一個西葫蘆嘅籽油，比較少聽到係咪啊？我哋點用佢咧？我哋就係咁樣覆咗落去手嘅位度。你可以愛嚟焗㗎。如果你個頭髮好似有咁樣脫咧，佢係愛嚟包頭焗頭㗎，即係搽晒個頭度跟住焗㗎，揾毛巾焗住佢，跟住佢啲頭髮就會生翻出嚟。咁如果你話你局部或者你條眉毛冇咗色嘅話咧，你就可以咁樣搽落去啦。搽落去，咁咧佢入邊咧就有頭先我講嘅西葫蘆籽油呢一樣嘢啦，就幫我哋促進翻我哋嘅頭髮再生啦，同埋佢有黑草籽油，同埋佢有蓖麻油，同埋咧佢有一個咧黑雲檀嘅籽油，呢個咧比較你哋少聽嘅，所以點解貴就係咁樣，幫你受損髮質增加翻你個頭髮嘅能量嘅。咁佢同埋有啲甜杏仁油啦，咁樣迷迭香嘅油啦，係刺激翻我哋嘅頭髮嘅毛囊再生，平衡翻我哋嘅頭髮油脂。咁所以咧你唔使擔心你用落去啲油咧，哇咪超油啊咁嗰啲嘢，我哋皮膚或者面部或者頭髮都一樣噶啦。所有若果你嘅情況係差，其實你係要用油去救翻你嘅皮膚嘅，就唔係話一味咧係用一啲嘅叫做洗髮露啊，其實係幫唔到你嘅，因為你係要養翻好你個頭皮，我哋個頭皮都要養嘅，而呢支嘢就幫我哋養翻個頭皮。我哋咧就可以咧，如果你係真係脫髮嘅話，我哋捽勻喺手度，我哋搽落去個頭皮度，咁樣搽落去。咁如果你話你有脫髮問題咧，你淨可以當埋頭髮油添，護埋髮添，知唔知？所以其實佢咧，你可以當係一個護髮油嚟噶，因為呢個咧就可以幫我哋咧就做翻一個生翻個靚頭髮，同埋一個護髮油嘅一個嘅效果。咁你做完之後，你就會睇到啲頭髮。點解護髮油就係呢啲頭髮會有翻生機咯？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就會有翻呢啲即係 curve 咁樣。其實佢係幫你護翻你個頭髮，令到你個頭髮係有翻個彈力，個彈力咧係自己彈翻嚟嘅。嗱，咁我哋用咧面部嘅油咧都係俾你睇到就係話個皮膚會有彈力彈翻嚟回彈感。而我哋介紹俾大家嘅頭髮油咧，都係會令到你哋個頭髮或者你個頭皮係會回彈嘅，就係咁樣，就係呢支嘢啦。咁所以你見到咧係好好嘅，你唔係淨係當佢生髮油，你係可以當佢護髮油嘅，因為佢減少你頭髮嘅斷裂，同埋佢令到你啲頭髮靚啊，即係修復翻你個頭髮靚嘅一款嘅油嚟嘅。咁佢咧，如果你真係脫髮嘅話咧，佢就建議你噴完呢個就用佢按晒落去頭度，咁你洗完頭之後即刻好似我咁樣搽晒喺個手呢個位度。如果你脫髮，叉落去你個位度，叉落去，搽落去，叉落去之後，跟住先吹頭。如果因為佢會保護翻你個頭皮，另外你吹頭咧有熱力㗎，當你呢啲油咧喺個頭皮度，你吹落去咧，你個頭皮咧都會滲入你個頭底度㗎。所以咧點解係如果你真係脫髮咧，你就支持；如果你係咧想啲頭髮靚咧，你都可以濕髮嘅時候搽咗落你個頭髮度，跟吹頭，令到咧啲精華就打落你個頭髮度。如果你脫髮，你係要搽毛囊嘅，所以你要搽頭皮。如果你係想啲頭髮冇咁乾，即係好似我係天生旱髮啦嘅朋友仔啦，你就係搽頭髮。要今日咧頭先我咪講緊呢個頭髮機嘅，呢個頭髮機咧你可以單買佢。咁我而家就講埋俾大家聽嗱，咁你見到佢咧，佢有3個功能。第一個功能咧就係頭先你見到佢就淨係震啦咁樣啦，咁你自己撳佢嘅，你見唔見到佢啊？嗱咁其實咧佢係幫你咧係做緊個精華嘅導入，佢有個 RF 嘅一個精華嘅一個導入喺入邊度。咁你咧撳佢就停嘅，咁你變咗隻紅燈。紅燈就係咩咧？你話唔想喐我由得佢，咁個紅燈咧就係幫我哋促進翻我哋嘅頭髮再生，促進翻我哋修護翻我哋嘅頭皮。咁所以你每朝早咧你都可以用佢，淨係着燈嚟我哋梳頭，幫你個頭髮生髮。因為紅燈咧係一個刺激催促翻我哋個
皮膚壞，即係一個已經係休眠狀態嘅一個嘅皮膚啦，係令到佢咧復活嘅。咁而呢個咧，如果你第一步嚟講，你可以用佢咧，就愛嚟咧係幫你咧係做一個嘅再生翻、催促翻我哋嘅精華滲入。咁你咧就第二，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啦，你就可以開第二。第二咧係做咩咧？按摩你個頭皮啦。咁我哋呢度一跌落去咧，其實佢震動就按摩埋你個頭皮，令到你個頭皮咧能夠吸入到我哋啱啱噴霧嘅一個精華。咁而第三啦，就係咧我哋見到個咁嘅快感喎。第二下嚟講咧，佢就個 RF 同埋 EMS。咁我哋咧就係一路咁做咧梳頭啦，咁樣梳頭啦，咁咧佢咧就會幫我哋咧將我哋嘅精華咧就導入翻去你皮膚，唔係純震動嘅，佢係真係做到一個導入嘅效果咁樣。咁我哋每日咧就嚟咁樣梳，咁樣梳咧就令到咧我哋噴咗落去嘅嘢就更加令到我哋個頭皮健康，令到我哋頭皮而家吸入咗你用緊嗰隻精華。咁所以咧呢個我都極力介紹大家，真係如果你話你唔想買呢個頭髮噴霧，但係你有脫髮問題，或者你啲頭髮係好差，越嚟越稀疏嘅話，你揀呢個，因為而家399啦，我真係做咁多次啦，最平佢啦。仲要呢部嘢咧唔係淨係做頭髮嘅，你係可以做喺你身體任何一個部分嘅，包括你可以用佢嚟推你自己淋巴，幫你通淋巴，咁就可以俾你咧面部嘅導入嘅，全面用嘅，你就可以咧刺激翻你個皮膚嘅再生嚟去用嘅，用紅乾係打開翻你個毛孔，令到你個毛孔咧就再生翻佢嘅。咁你見到咧呢一個，所以今日咧係講緊咧係一個易用嘅一個狀態，你會見到咧成個面咧佢可以幫你通淋巴，再之餘咧佢係會可以做到面部提升，就講緊呢一部機啊。我係 Suki， 我就最中意咧係分享一啲咧扮靚嘅資訊，同埋令到我哋皮膚咧天然變靚嘅一啲功效，記得繼續跟蹤住我啦。